我哋相聚喺呢個紅磡嘅新海濱，用最熱烈、用最真誠嘅方式，去到為香港回歸祖國29週年送上最美好嘅祝願。面對新嘅時代機遇，我哋九龍青年責無旁貸，要傳承愛國愛港嘅傳統，發揮香港獨特嘅優勢，主動融入同埋服務國家發展大局。咁我哋一國兩制嘅事業咧，就好似隔離龍舟一樣，乘風破浪，行穩致遠。多謝大家。巨型國旗嘅見證下咧，我哋更加要扎根香港，心懷祖國，把握我哋國家俾我哋嘅時代機遇，繼續繁榮穩定我哋國家，感受山河，繼續前程似錦。希望我哋可以帶住我哋嘅青春力量啦，就喺我哋每一個各個崗位嗰度，可以做好我哋一分力。為香港，為祖國，貢獻社會，祝福國家咧繁榮穩定。祝願國家國泰民安，香港繁榮穩定。祝國家昌盛，香港繁榮。多謝。希望咁多位青年朋友咧，以青年嘅擔當，共赴新征程。咁我希望大家繼續都係青春有夢，未來可期。所以大家展現緊我哋新時代香港愛國愛港青年新風貌，大家有冇必勝嘅信念？好就啦！我最親愛的祖國，我永遠緊依着你的心窩，你用你那母親的脈搏和我訴說，同處海角天邊，攜手踏平崎嶇，我哋大家用艱辛努力寫下那不朽香港名句。慶祝香港回歸祖國29週年，國家興，香港興，青年興。國家興，香港興，青年興，為港同慶29載，令同香港提新程。